Hello，我係 Poly 嘅。今日嘅話係嚟到海白公園城邦呢邊嘅。咁呢邊嘅話，總共個畝數唔大，總有2棟嘅高層同埋呢邊跌碎嘅。咁呢邊個得房率係非常之高嘅。想要了解呢個樓盤嘅話，跟我上去睇下。咁我哋而家係嚟到樣板間呢一邊嘅獨梯獨戶呢個空間位置嘅話，都可以俾你用嘅。咁我哋而家睇嗰個話係123方嘅戶型嚟嘅，做咗4房嘅。咁而家嘅話入嚟睇下鏡頭，左手邊嘅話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嚟嘅。廚房呢邊嘅話個窗都係非常之大嘅，採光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佢哋做咗開放式哦，顯得我哋個廳嘅話更加大嘅。咁呢邊嘅話係屬於橫廳嘅佈局啊，哦，咁佢係封咗窗之後，睇出去個景觀嘅話，都係望我哋呢邊嘅山脈嘅，咁採光啊各方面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佢個擺設啊各方面嘅話，以後如果你買咗之後，都可以根據我哋樣板間嘅擺設咁嚟擺放嘅話，佢會空間感更加大嘅。咁右手邊，因為我哋剛才一入嚟嘅話，呢邊有一個房間嘅，佢暫時係冇顯示出嚟嘅。咁呢邊就可以作為一個入嚟做一個書房又可以哦。呢邊左手邊嘅話就係我哋公共衛生間咯。再過嚟嘅話，呢個可以作為一個房間，或者你打通佢都冇問題嘅，咁樣就可以做成南北對流嘅戶型咯哦。睇出去個視野景觀嘅話，就係喺我哋曼谷廣場嘅。咁相對嚟講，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優越啦，咁係屬於東區嘅一個板塊。呢邊嘅話係第3間房間嘅，呢個房間嘅話都係方方正正，睇出去都係屬於我哋曼谷廣場呢邊城市景觀嘅。再過嚟就係我哋嚟到主人房嘅位置咯，主人房係非常之大嘅，睇出去都係我哋嘅五桂山3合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咯，衣帽間入面嘅話就有一個衛生間嘅。嚟到樣板間呢一塊嘅話，佢係唔計面積嘅，咁呢邊嘅話佢都係幫你打通埋嘅，到時。咁呢邊嘅話係一個公共區域嚟嘅，平時如果係有抽煙嘅男士嘅話，就可以嚟到呢一邊哦。我總結一下呢個樓盤咧，呢個樓盤唔算大嘅，總共嘅話先係10零畝嘅啫，2棟嘅住宅，其他嘅話都係跌碎嚟嘅。咁個容積啦去到2.0啦，咁係有大裝修同毛坯嘅，屬於我哋東區嘅戶口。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呢個樓盤嘅朋友嘅話，可以評論區扣個1，約我實地睇樓。